Hello，大家好，我係 Bosco 啊，歡迎嚟到 Bosco 酷呢個 channel 嘅。咁今日我想講嘅呢，就係點解我想改咗一個習慣，就係朝頭早嘅時候第一時間攞起個電話嗰個習慣。咁而呢一個習慣呢，改咗之後呢，會令到我嘅生產力同埋呢個嘅製造力呢係會增加，嗰個 performance 都會好啲嘅，即係喺各方面嚟講。咁喺我講呢個話題之前呢，我就對於幾個 topic 呢有少少 update 同埋有啲想法啦。咁 MM2H 咧，前2日9月1號政府宣布咗咧，佢哋會 review 翻個 criteria，重新去考慮嗰個 MM2H 嘅 requirement 嘅。咁我哋再等佢嘅 requirement 出嚟，咁再可以傾下關於 MM2H 嘅嘢啦。咁第二就係關於打疫苗咧，我8月31號啱啱打咗第二針，咁第二針咧就係真係副作用係勁啲嘅。我個人都一打完之後咧，我係個手痛啦，跟住又個人又好攰啦，仲有一樣嘢就係肚屙。我嗰日肚屙，我以為係冇乜嘢啊，間唔中肚屙咯，咁原來後尾我老婆都有肚屙，我上網揾之下呢，原來肚屙都係一個打疫苗第二針嘅一個副作用嚟嘅。真係而家我個人呢都比較攰啲，朝頭早起身呢好似瞓唔夠咁，個體溫係長期喺嗰個37度、37.1啊、2啊、3、4咁樣，有陣時個溫度有陣時好飄忽，就好容易去有少少發燒嘅狀態。咁第三咧就係關於斷食方面啊。當你有意識咁樣去改變你食嘢嗰個時間咧，你發現你想食嘢嘅時間唔啱嘅時候咧，就係喺夜晚9點之後咧，我食咗飯之後，原來有陣時咧口痕都會咬啲 nuts 啊，咬少少嘢。我1個月之後啦，睇下有啲咩改善啊，有冇瘦到，或者個人嗰個內脂啊、脂肪率有冇降低到啊？好啦，咁講翻呢個點解我朝頭早唔攞起個電話作為第一件做嘅嘢啦？呢個話題係源自我去 research 點解我夜晚瞓唔着呢個話題，因為我由細到大咧都係好難瞓着。咁我就上網揾我點樣可以好好咁瞓啊？有一個好搞笑嘅方法，佢就係話你喺度一路合埋眼，不斷咁諗自己想做嘅嘢，即係慢慢你會有一啲影像出嚟，咁你就好專注翻嗰個影像咧，從而就進入咗個所謂嘅夢境。咁呢個方法我覺得唔錯，即係有少少好似決定到自己發咩夢咁樣，咁亦都係關乎我跟住落嚟向大家分享嘅一樣嘢。呢樣嘢係關乎腦電波。人嚟講呢係有分4段嘅腦電波啦。我上網揾嘅，我唔係讀腦科嘅，咁大家純粹同大家分享吹下水。當我哋有意識醒咗嘅時候，好似我而家同大家講嘅時候，又或者你做運動啊、考試啊、測驗嘅時候呢，你就會喺一個叫 beta 嘅 level， 腦部嗰個意識啦，同埋嗰個 brain wave 咧，你可以想像係一個冰山一角嘅一個影像，就好似一個尖尖咁。而我哋嘅有意識係有意識嘅平時起身嘅時候咧，就係尖尖端啲少少嘅。而下邊好大嚿冰嘅時，好大個範圍咧，就係一個潛意識嗰邊嘅一個範圍嚟。咁即係我哋嘅潛意識係無限嘅可能性嘅，有我哋自己可能都唔知道，所以我哋可以慢慢去發掘多啲我哋嘅潛意識。Brainwave 嗰個次數咧就係1秒鐘14至20次，就叫做 beta。咁下一層咧就叫 alpha。alpha 就係一個你去學習同埋一個創造好有製造力嘅一個 stage 嚟嘅，亦都係一個意識同潛意識中間嗰個 stage 嚟嘅，係最好嘅一個 stage 同你嘅潛意識去溝通嘅。咁而呢個 brainwave 嘅次數咧就係7至14次，跟住再落到去下邊咧叫做 theta 啦。theta 咧就係4至7次嘅，就係喺你沖涼嘅時候就會喺處於一個 theta 嘅狀態。呢樣嘢就解答咗咧點解我喺沖涼嘅時候咧好多時咧都唔記得自己洗咗頭未啊，搽咗番梘未。咁結果咧可能係洗咗2、3次嘅，因為個 idea 嗰啲嘢咧係自己走出嚟，而唔係我去刻意去做。我亦都唔明白點解會咁樣。咁而家我上網有揾咗之後，原來就係咁樣。呢個係處於一個好創意嘅狀態。咁亦都喺 meditation 嘅時候，大家冥想啊，所謂打坐啊、冥想嘅時候咧，就會去到呢一個狀態。再深一層咧就係 delta 啦，而 delta 就係大家 deep sleep 嘅狀態，所謂嘅一個 healing 啦。治癒嘅狀態咧就係喺呢個 delta 每秒鐘0至4次。alpha 我同大家講咗係一個最好嘅同自己一個潛意識溝通嘅狀態啦。如果你同潛意識溝通又係用咩語言呢？同潛意識溝通咧其實係用 image 同 emotion 嘅。譬如你係
睇住李小龍張相，佢帶俾你一啲感覺，嗰種成就感，嗰種衝勁、奮鬥心啊、鬥志啊、永不放棄、永不言敗嗰種成功嘅嗰個感覺呢，就係一個 image 帶俾你一個感覺，佢就會對你嘅潛意識講啊，我想咁樣做。潛意識顧名思義咧，潛意識就係一啲你唔會話有意識地控制到嘅意識，所以佢就會自己走翻出嚟去話俾你聽點樣做。有陣時喺 office 嗰度啊，轉牛角尖，唔知道啊自己做緊嗰樣嘢應該點做啊，有好多設計啊，或者做一啲任何 project 上嘅嘢啦，關於 productivity 同埋一個performance 嘅時候啦，咁可以咧走出嗰個空間啊，因為咧 brainwave 咧係受呢個環境影響，你可以去一個地方咧，可以 inspire 到你嘅地方咧，可能會令到你 relax 嘅狀態咧，你嗰個創造力咧就會走翻出嚟，咁甚至乎咧再 relax 啲咧，你嗰個叫做創意咧都會走翻晒出嚟。咁呢樣嘢都係喺我 research 嗰度學到翻嚟。Alpha 呢個狀態咧，原來喺我哋平常生活都有出現過，喺大家可能喺睇緊電視嘅時候咧，嗰個狀態就 alpha。如果大家 pay attention 俾自己個腦嗰個狀態咧，你睇緊電視嘅時候，原來就喺 alpha 嘅狀態。同埋有陣時同人對話嘅時候咧，你發覺嗰條友咧遊緊夢，冇好似突然間明明聽緊你講嘢，突然間放空咧，去咗遊魂咧，佢就去咗 alpha 嗰個狀態。咁可能佢就係諗緊點樣做，學習嘅狀態。alpha 亦都係一個 learning 學習嘅一個最好嘅一個 brain。咁有一樣嘢好有趣嘅嘢咧，就係咧你瞓覺嘅時候咧，原來咧你就會由呢個嘅 beta 去 alpha， 跟住 theta， 跟住 delta 啦，跟住就上翻嚟，醒嘅時候就會由 delta 去翻 theta， 跟住 alpha， 跟住 beta 咁上翻嚟醒啦。途中咧就會經過呢個 alpha 嘅狀態，一日兩次呢個 alpha 嘅狀態咧，大家就唔好嘥咗佢啊！咁可以點做咧？就可以瞓之前咧，你黑埋眼，諗住自己嘅目標係乜嘢，而嗰個目標係有一個 image，嗰個 image 帶俾你有啲咩感覺，諗住佢帶俾你嘅感覺。而進入睡眠啦，咁你就會話到俾你潛意識聽，你係想咁樣，而你嘅潛意識咧，亦都會好似一個好大嘅電腦咁樣咧，慢慢去將你嘅想做嘅嘢咧，慢慢計算出嚟，話翻俾你知，你應該點樣做。朝頭早醒嘅時候咧，就點解唔第一時間去攞你嘅電話咧？就係因為咧，你就會慢慢醒翻嘅時候咧，都會經過 alpha 嘅狀態。咁你啱啱醒嘅時候，就仲喺 alpha 嘅狀態，個 brain wave 仲係唔係好活躍嘅時候，仲係半睡半醒嗰陣時啊嘛。嗰個時候你攞起個電話，你第一時間就係睇人哋發生咩事，呢個世界發生咩事，唔係關乎翻你自己發生咩事。咁係咪好嘥咗呢個狀態？咁嗰個狀態最好嘅就係去 plan 一下自己嗰一日究竟點樣可以完成到自己嘅目標啦。所謂一日之計在於晨啊嘛，就係原來係因為咁樣嘅。咁你朝頭早原來一醒嘅時候處於 alpha 嘅狀態，就唔好咧攞起呢個嘅電話係咁睇 Instagram 啊 Facebook 咁樣。咁而講起呢樣嘢咧 ，Instagram 同 Facebook 呢啲嘢咧，佢哋都有研究過，就係人類點解會對呢樣嘢係好 attractive 去睇呢樣嘢，係咁中意影像啊，同埋影像帶俾你嘅感覺啊。大家創意嘅時候，亦都可以諗翻呢一樣感覺。人類可能係一個好潛意識地咧，對於呢個影像同埋感覺咧，比言語更加敏感嘅一個動物嚟嘅。所以咧，大家工作嘅時候，不妨用 image 去話翻俾自己聽，你究竟想點，同埋嗰個目標帶俾你有咩感覺，可以對自己嘅潛意識咧係 restructure 同埋 reprogram。所以咧，你如果朝頭早攞起個電話，突然間發現疫情急轉直下，即係疫情唔好啊，有啲咩唔好嘅事發生啊，最近有啲唔好嘅新聞咧，或者朝頭早你俾老細鬧啊嘛，你前一晚唔知你朝頭早睇到啊。跟住老細啱琴晚原來急 call 叫你OT 做埋嗰樣嘢，你冇留意到喎，咁樣跟住你睇朝頭早睇到嗰個 negative 嘅感覺咧，就黐住你一日啊！你咁成日就周身唔聚財啊！咁你有陣時可能都係咁樣覺得成日今日硬係周身唔聚財，原來就係你朝頭早嗰個感覺入咗你個腦嗰度，咁你嗰日就周身唔聚財，就係原來關乎係呢個 brain wave 呢個腦電波嘅，呢個嘢係科學嚟嘅，而唔係話一啲好似好神化嘅嘢啦。今日咧up 咗啦，就係3樣嘢啦。第一樣嘢咧就係咧 alpha 就係一個最好俾你去計劃一啲目標嘅一個腦電波嘅狀態啦。第二，你同你潛意識溝通咧嘅語言就係影像同埋情緒啦。咁第三咧就係咧你一日會好自然咁進入 alpha 呢個狀態2次，就係當你入睡之前同埋你啱啱醒嗰個時候。咁大家就不妨咧好好咁利用呢
兩個寶貴嘅時候嘅呢兩個狀態。本身我知道呢啲資訊嘅起源點呢，就係因為我瞓唔着，我就諗下點樣可以俾我好瞓。咁就點知俾我揾到一個呢，可以俾我瞓覺又可以俾我好好起身嘅一個資料啊！咁我今日就係 share 俾大家呢樣嘢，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咧做到一個提升自己 productivity 同埋 performance 嘅一個習慣，就係朝頭早唔好攞嘢電話先，做一啲你想做嘅嘢先，或者俾你個感覺良好咗，先至去睇翻你個電話啦。大家希望睇完我呢一集會帶到俾大家一個方法去更加 positive 去面對種種嘅困難啦。多謝大家收睇我今次嘅影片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個影片咧，希望俾個 like 我啦，跟住 share 俾大家睇啦，或者 comment 啦，同埋可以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咁今集嚟到呢度啊，多謝大家，咁下次見，拜拜。